咁今次咧亦都會承接翻上一次啦，我哋就會講下啲最多人想知嘅問題。咁就係咧關於 Ultherapy 咧，究竟504同88咩分別啦？點解咁多唔同 number 啦、唔同發數啦？其實一般通常咧喺市場上面嚟講啦，504咧就會打到全面嘅。全面換言之，即係由額頭啦，到落去下巴啦，到落去 jawline 呢一個位置雙下巴啦，都會可以做得到嘅。如果88嘅話咧，就可以做埋頸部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咧係一般面型嘅女仔可以做得到啦。如果假設你塊面本身係比較大少少嘅話咧，咁可能有機會88就唔夠機會需要做到1200發㗎啦。跟住下個問題咧就係究竟咧做 Ultherapy 可唔可以做到填充效果嘅？咁就係唔得嘅，因為咧如果假設你想個太陽穴豐滿啲，我想塊面脹啲，個輪廓可以更加卜卜立體嘅，咁 Ultherapy 咧佢可以做到提拉，但佢唔能夠做到一啲豐盈填充嘅效果，係完全唔同嘅。所以如果假設咧你想塊面係一啲加數，即係增加個立體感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需要做一啲填充類嘅 treatment 㗎啦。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最多人想知嘅就係關於佢痛唔痛啦。咁因為咁樣咧，我哋咧就邀請咗 model 啦，直情真人實證過嚟俾我哋去做一次啦，咁就會知道咦究竟成個過程係點樣啦，究竟佢嘅反應痛唔痛啦？如果你都想知嘅話咧，記得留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